經過無數次嘅思考啊，對我嚟講啊，即係尤其是當2009年之後，當我哋第一次知道原來神用車牌同埋講笑話嘅時間啊，都係由我嘅車牌開始，1008開始咁所以變咗呢一幾個字我就已經係即係諗過無數次㗎啦，已經係，咁所以變咗其實呢度你先至會知道原來神嗰個即係個答案係呢樣嘢，咁所以我都會覺得神對我嚟講，其實應該煮翻嚟嘅時間都近因為即係當一樣嘢連答案都講出嚟嘅話，而家已經係對卷嘅時間，咁所以變咗今日嗰個感言，我覺得即係再講我自己嘅嘢嘅時候咧，其實就對大家都未必係即係咁有得着。咁但係我想從一個側寫去講，就係話我喺今年見到個變化係啲乜嘢，因為我哋會知道即係而家好急促啦，主就翻㗎啦，7月5號下個禮拜完咗今日嘅聚會之後，大家已經講緊係嘛？要北上啦，係咪？要去大旅行咧，又要下，咁可能9月之前亦都有幾個唔同嘅變動嘅時候，咁多轉變，我哋點樣去適應咧？反而係我今日想帶出嘅一個嘅，即係我希望我見到嘅係咩現象，而你可以從呢啲現象裏邊去睇到我即係每一個人應該有啲咩走向。OK， 好啦，咁所以由最開始嘅時間咧，就係我見到嘅就係咩咧？就係第一，就係咧。新舊交替已經出現咗啦，係咪？從幾次恩嘅即係呢一個嘅算叫聚會啦，其實我哋好明顯見到就係即係對於我嚟講衝擊都大嘅原因就係話我係舊人之一啊嘛。雖然我係即係卡拉啦，係咪？即係唔係老師子係咪？已經2蚊搭車啦，係咪？又唔係即係好似你哋咁嘅年紀啦，我中間嗰陣但係中間嗰陣嘅時間裏邊，我有個感覺就係對於我呢啲舊人嚟講復興係啲乜嘢咧？復興就係話我哋大聚會係嘛？我哋搏老命，我哋去10日聚會係咪？一生之約 X 食埋又食埋，總言之就係即係努力啦嗰種係咪？幾個人就可能帶個勁聚會咁樣我哋開頭係咁諗嘅當然2019年09年之後，即係2012上息之後就已經有一個諗法啦。但係始終你都會諗，即係你都會奔跑咁多年都想知道就係究竟最後個復興嘅時間嘅時候，我即係作完咗一年嘅時候係咩形態出現嘅咧？係咪？咁好明顯啊！好明顯就係乜嘢咧？就係即係對上一代嚟講，對我哋嚟講，就即係唔使搏老命嘅時候啦。已經係因為唔要啲老命啦，已經係唔使老命，即係喺大聚會嘅嗰個地方係咪？即係小聚會、平信徒式聚會call 位嘅聚會下一代就已經開始可以自己嚟啦，各方面。咁所以變咗呢個係一個變化，就係出師作為一個後生嘅一群後生嘅一團你哋有你嘅崗位，都係時候就好似牧師所講，即係嗰個。牧師所講啦，即係而家好貼嘅，佢同我哋嗰個即係信息，我哋就實質，佢就新聞報導員。上個禮拜我覺得最感動嘅地方咧，就佢講咧就係話，即係而家係 give the baton，即係嗰個交棒係 gracefully 嘅，即係優雅地交棒嘅，即係唔好喺上面又指指點點又話覺得你做得唔好嗰啲嘢，唔係交棒嘅時候唔該優雅啲，係嘛？俾咗你就俾咗你㗎啦，你哋去做就去做㗎啦，你去做嘅話我放手唔理㗎啦，係嘛？即係咁樣睇嘅時候，其實而家都好多人都係㗎 ，CGI 都係㗎，只不過我哋年紀大嗰班會守個尾門啫嘛，係嘛？好多嘢都係你自己諗㗎，你開始要咁樣做，就係你哋應該有個諗法就係擔大旗嘅時間，係已經係即係唔好再係縮埋喺後邊就係我係小獅子係咪？我係喺你後邊冇㗎啦，而家我哋好優雅地交咗棒㗎啦，係嘛？我哋係開始呢一班即係想當年嘅時間，或者呢個係我第一個變化我見到至於你哋有咩講位就你哋自己諗啦，但起碼我見到呢個變化係咪？呢個第一點第二點嘅就係咩咧？第二點嘅就係話咧，我哋已經進入咗一個嘅瞬間一個變化嘅瞬間就係話，我哋喺一個臨界點當中裏邊，我哋要知道當呢個變化嚟嘅時候，
我哋嘅反應係啲乜嘢？我哋嘅反應係啲乜嘢？即係我舉個例子俾你聽就係，我成日都會話神，我最希望知道就係 what next 係咪？神俾我嘅帶領，甚至幾勁都好，完咗㗎啦嚇。聽日有聽日嗰個我要做到嘅嘢係咪？上年10月嘅時候，我同佢講話，我希望神話俾我聽，我今年我就要考一個大陸試係咪啊？如果大家記得嘅話，我深刻我同佢講過呢樣嘢。咁但係冇錯啦，就喺即係我生日之前係咪？最後工作天嘅放工前10分鐘嚇，司法部就出咗個通告出嚟。但係往年咁多年都係3月就出㗎啦，嗰個通告嚇。咁我都有問過，即係深圳嗰邊嗰個發改委嗰啲成員，又啲咁耐都未出咗今年，跟住佢就即係總言之啱啱出咗啦。咁即係話其實我想要 What Next 嘅話，其實係會話俾我知。而我咁行嘅話，希望我心裏有準備。OK， 所以我想講就係，我哋面對呢個變化，923或者係7月5號，無論點都好，富足可能臨到㗎啦。嚇！如果我想知道 What Next 嘅話，我哋就要去思考就係喺呢個復興當中裏邊，我哋有啲咩份咧？而我哋嘅內心就直接影響咗我哋嘅 scoring 嘅分數，即係我哋能夠得到嘅分數。當有富足嚟嘅時候，即係喺個腦海裏邊，每個人都有佢唔同嘅事物走出嚟，但係你個回應就係、你能夠得到你分數嘅總和喺信仰裏邊。因為開頭嘅時候大家都係好慢嘅，大家都係範圍好細嘅，但係到而家長大嘅時候，我哋能夠動用資源多咗，我哋嘅技巧高咗，好多嘢能夠，即係話咧，我哋嘅 product， 我哋嘅成品嘅分數可能就會成多好多個倍數增長。即係話你細個好似我就講譬如係 CGI 咁，好多畫公仔嘅，畫design 嘅，可能小朋友嘅時候就係畫個火柴人嘅啫。OK， 呢個係小朋友嘅時候，但係而家佢同一樣用10分鐘畫嘅成品，咁大家都好唔一樣啦，已經係價值高好多嘅。即係我就想講呢樣嘢，就係、你要知道就係當你係擁有，即係你有咁擁有內在技巧啦，加埋神俾我哋嘅富足啦，係有啲嘢係要我哋走入呢個位置嘅。當然我哋可以等人哋講俾我聽，我哋做啲乜嘢，但係總有啲部分係我哋額外去做去得分去試歌嘅部分嘅。就好似我作為資料員，我有對教會嘅部分，我有對牧師嘅部分，但係都有我自己試歌嘅部分即係包括我嘅做嘅 Jonathan and Friends 啦，包括我自己搞嘅唔同嘅呢個 project 係我自己做嘅或者送俾你哋嘅銀啦，即係呢啲係我可以去喺信仰上 score 嘅，即係話得分嘅一個部分嚟嘅。咁所以變咗，即係而家就係開始去諗，究竟當有呢一個即係財富嚟嘅時候，我哋應該點樣做？咁亦都可以 make sure 到你唔會跌到即係呢個都係重要嘅。因為當最怕就係你得到嘅時候，根本你忘乎所以啊！你唔知發生咩事嘅時候，咁你就最容易去錯誤嘅地方。所以對於我嚟講，我都會諗定，而我能夠通水俾大家，就係 scoring 最高分嗰個揀啲乜嘢？邊個就知啊？就係睇富足之後，我哋就見到 scoring 最高分嗰個牧師佢做啲乜嘢啊？咪就不斷 promote 人健康咯，係咪啊？不斷抌資源，你啱先收到啦，係嘛？不斷抌資源就係、第一，佢能夠 scoring 就係佢將個祝福嘅名倍大啦。第二就係、我哋能夠見到創造性神蹟嘅直線嘅原因，就係因為有一個嘅牧師佢能夠去將健康帶俾人，而佢係能夠喺神嘅面前好理直氣壯咁去講，就係話神啊，你讓呢個人復活，係因為我已經喺良心上邊，我為到人嘅健康耕耘咗咁多年，我希望神你將啲恩典去俾傳威又好，俾傳德又好，佢能夠 come back 係因為牧師佢為到人嘅健康去將所有都抌落去，呢、這個就係牧師佢自己喺信息之外，佢自己嘅 scoring 咯。
佢自己去做呢啲嘅嘢。咁當然啦，佢做咗呢 part，我哋就未必使做，係嘛？但係究竟我哋又會點做咧？咁呢個係我哋自己得到我哋嘅 score 嘅一個重要部分嚟㗎。OK，呢個第二。好多點嘅完啦。第三係乜嘢咧？第三就係喺呢一個嘅今年裏邊啦，我哋見到個變化就係、即係呢個世界係會急轉直下㗎啦，會係。但係我哋要懂得認識，就係話我哋嘅時間點樣運用。點解咧？神讓我去到呢個位置嘅時候，其實咁多年裏邊最改變得到我，其中一個改變我嘅，即係嗰個嘅英文叫 mentality 啊，即係腦海裏邊個腦筋嘅，即係叫做係諗嘢方法或者個人嗰個情況咧，最大嘅唔同咧，就係、我開咗個新嗰個 office 就係、我要去面對一班嘅爛爛地嘅人即係硬皮硬骨嘅人即係所以變咗就係話其實對於一個嘅即係本身尤其是搞教會嘅人係嘛，即係我哋要去傳福音俾一啲嘅即係無論係咩情況，我哋都願意去俾機會，或者係我哋去即係去出我哋嘅憐憫俾嗰啲人嘅係咪？即係聖經裏邊講，即係當人打你左邊嘅時候，要俾埋右邊嚟打咁樣係咪？我哋慣咗咁樣，但係到我去做一個新嘅呢個嘅 project 嘅時間裏邊，我見到啲人嘅時候，其實基本上睇完啲文件咧，基本上佢哋都唔值得可憐但係咧喺個過程當中咧，我會覺得咧有一樣嘢我學到好重要嘅，就係咩咧？就係、原來咧對於啲硬皮硬骨嘅人咧，即係你係根本就係不斷咁去醒佢嘅時間裏邊咧，有一樣嘢咧會令到你會去即係會輕手啲嘅排第一嘅邊個想知啊？就係佢話我對唔住啊，就係個悔改定係嘛？即係當佢喺我面前講話，我對唔住啦，我錯啦，我點樣可以做好啲？我以後唔敢啦。咁你真係會放手，即係會放過佢喎。所以原來真係，當你站喺一個法官立場嘅話咧，人哋悔改真係有用嘅喎，係咪先？即係呢個另一個即係我學到嘅嘢。但係喺個位置裏邊有啲人唔抵幫嘅話咧，其實我哋拎出去就即係對付佢㗎啦，咁樣咁所以就係當我哋付足嘅時候，有好多咁嘅人去到生命當中嘅時候，究竟我哋付到幾多咧？當你有無限資源嘅時候，有不同人衝埋嚟嘅時候，你會付幾多咧？嗰啲人係你可能你覺得你嘅朋友、你嘅親戚或者咩性嘅時候，你係咪無限量付佢咧？係嘛？佢同你講阿啟，我錯啦，我借咗人哋幾百萬未開頭嘅時間裏邊係嘛？而家你可唔可以救我啊？咁嘅時候，咁會點咧？阿啟有冇耳仔軟咧？唉，呢啲幾百萬可以使啦，當散紙跌咗，哎呀都唔執嘅，係咪？咁算啦，幫你啦。但係點咧？你明唔明啊？跟住哎呀，你可唔可以 cancel 我啊？我好唔開心啊，係嘛？即係呢度唔開心，嗰度唔開心嘅時候，我又應該點咧？咁你哋係應該點咧？係嘛？即係你哋會話，唉，我知你啦，以前係咁樣對我，唉，算啦，我 cancel 翻你啦咁樣。會唔會阻晒啲時間咧？係咪？呢個就係你要好識得去，尤其是即係喺乜都冇嘅時候，佢哋唔會走埋嚟。但係當你有嘅時候，佢哋一定會知道你係一個喺大怒海中遇溺嘅水泡。你諗下，你喺大海裏邊遇溺，你咪淺灘啦，你大海啦，幾百萬未開頭啦，爭人哋嘅時候，突然間個水泡喺隔離，咁你會點啊？係咁搲啦，呢個正常㗎嘛，係咪先？咁你係咁搲嘅時候，如果個水泡係你咧，你咧係咁搲嘅時候，你會點啊？係嘛？你咪一腳踢伸佢落法海裏邊沉落去啊？定係話你成為佢嘅水泡係咁俾佢連你都扯埋落去，喺個急難當中，喺個痛苦當中，你應該點樣做咧？而家你就要識得去諗一個幫助，即係呢個係我自己喺今年裏邊我見到會發生嘅現象，而我呢幾年裏邊學到最大功課，就係應該識得點樣去 judge 呢樣嘢，點樣判斷呢樣嘢，呢個值得係神去看我嘅 legend， 看我係1008當中毀滅當中嘅 legend 係咪？就係因為我留意得正確，我用應該而家係第4年啦依家，即係培養到我一個正確嘅觀點去望呢個世界，尤其是喺
呢個挪亞方舟嘅時候，你諗下，如果挪亞方舟嘅時候，點解得返8個人啊？點解啊？會唔會有人係最後一衝埋嚟拍門？喂，挪亞開門啊，係咪？開門都挪亞，係咪？如果佢開嗰道門咁點啊？咁可能唔係得8個人喎，係嗰8萬個人喺度喎，點解？你而家成都開唔到㗎咯喎，係嘛？因為佢係啲人又大好食懶飛，啲人係諗住係靠自己嘅。你救咗嗰啲動物啦，啲動物變晒嘢俾食咗啦，可能已經係咪絕種嘅人咯？啲人類可能全球啲動物絕晒種，因為俾人食晒啦已經喺嗰度，都未頂喎，係咪先？咁所以就係呢一個係難嘅，但係我希望趁住今日有咁嘅機會，我話俾你聽，我而家嘅心態係啲乜嘢？即係希望你可以能夠諗定。當然你哋未必會預期，即係生日咁嚟講呢啲嘢啦，係咪？即係唔係太吉利啦，係咪？但係問題我哋都真係要面對呢個情況，好煩。但係當我哋心理準備嘅時候，我知道成個角度去睇嘅時候，恩典係要俾，但係去到某一個程度嘅話，咁就已經冇㗎啦。即係你要知道佢哋唔係我哋呢一群嘅成員，唔係扶到個階段，扶到佢，即係扶到佢唔得都扶到得嗰種，已經唔係㗎啦。佢而家係賓客嘅 level， 賓客嘅 level， 佢哋點行都係得翻幾年嘅啫，係咪？所以變咗每個人都唔同啦，個尺都唔同嘅嚇，亦都唔能夠太絕情，但係都唔好俾佢拉到你沉為止喺呢段時間當中。所以點為之個有智慧嘅尺度咧？呢個都係我哋喺信仰裏邊能夠 scoring 嘅一個部分啊，就係你點樣係喺人生當中不同嘅決定，就係你延伸你嘅性格嘅不同內涵嘅時間，係咪？性格唔經過鍛鍊係唔會有好性格，所以最後我想講就係唔好害怕神帶領我哋去到唔同嘅地方當中。如果啲地方可能係我哋唔想去面對嘅，但係唯有面對呢啲情況嘅話咧，我哋嘅性格先有機會寬廣，唔係未必係一定好，可能係非常都未定。但係有個機會我哋能夠寬廣，係因為我哋面對呢啲情況。如果我哋呢個即係平平無奇，呢40年都係平平淡淡咁過嘅話咧，其實我哋嘅心其實從來都冇寬廣過，可能仲性格仲差過我哋舊陣時添，都未定倒退啊！我哋話反同嘅時間，或者反初嘅時間，翻去最初階嬰兒嘅時間添，都未定，就係因為我哋嘅心冇喺呢啲嘅歷練當中裏面寬廣，所以唔好覺得嗰樣嘢係，我成日都講嘅，就係話，如果神要我哋經歷呢啲嘅情況嘅話，係咪？我第一個反應就係 embrace 佢，即係攬住佢，仲要係點咧？仲要係嗰樣嘢咧，仲係覺得咧，你讓佢係 make fun 嘅嗰樣嘢係，即係你係能夠即係開心地去當中攞最多嘅，就好似我哋係嘛，我哋直上世嗰個能力，即係或者今次我哋即係雖然話牧師就話深圳得啦咁樣，咁當然喺我角度梗係唔會即係咁以深圳咁樣話分兩日嗰啲即係酒店咪完咗，梗係唔係啦，係咪？橫掂都係啦。梗係去啲你自己以前冇乜地方，即係好想去而冇機會去嘅地方，梗係玩到夠為止啦，係咪先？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我嘅諗法咯。係啊，我咪 book 啲靚酒店係咪？錢都係攞嚟使㗎啦，係咪先？你試過啲靚酒店，大陸嗰靚酒店咪雞試啦，係咪？所以當中裏邊嗰樣嘢係點樣做嘅時候，你話點都要做㗎啦。倒不如將佢變成一個即係。變成一個你都會覺得神你唔會咁樣再考我㗎啦，你明唔明啊？係咪？再考我嘅時候仲開心啲，係咪？咩叫大旅行走難咯？豪華團係咪先？深度遊玩晒你哋所有嘅嘢係咪先？冇所謂啫，係嘛？人生就係咁樣㗎啦。平時都冇機會，我而家人哋2點一線，我3點一線，2個 office， 日日都係咁樣嘅時候，突然間有幾日。哇！唔使翻工啊！哇！真係我一頂啦已經係，我一早你揾唔到我㗎啦，你哋揾唔到我。但係我哋聽咗行程，我睇咗行程之後，哇！揾幾日5位數字都搞唔掂喎！而家呢個2個人啫喎，翻大陸啫喎，萬幾蚊都埋唔到單喎，好似咁冇所謂㗎，
係咪 enjoy 下咯？係咪？即係你喺香港使去旅行5日，喺香港住酒店萬幾蚊，係咪？賺就冇咗㗎啦。翻大陸唔係喎，差唔多玩晒嗰度最好玩，好似喺去一間餐廳裏邊，將你最好食嘅嘢拎晒出嚟，係咪？而家食唔到咁多啦嘛，係咪？去個城市將你最好玩嘅拎晒出嚟，係咪？去晒啲最好玩嘅地方，本來有啲地方嘅，即係嗰啲叫做係，我唔知啦。我講嘅就係我好中意睇嗰啲叫做係英文就 即係 talk show 啦，中文就叫做叫做咩 stand up comedy 啦，嗰啲情況啦。即係有幾個係我都有睇下嘅，因為中國嗰啲就好啲嘅，我覺得。即係而家興呢啲啦嘛，已經同埋呢啲咪興 Jimmy O Yang 啊嘛，而家。但幾年前都有睇佢嘅依家。咁但係中國係 OK 嘅，因為外國嗰啲通常講嗰啲嘢係唔係咁好嘅，但係中國啲有時都幾好笑喎，我覺得係。咁我一睇下，哇！邊一個城市有最紅嗰幾個喺度咧？咁樣我就咁啱 miss 咗喎，啲人去唔到揾唔到佢哋，即係啱啱想開個專場都係專場啦，都唔平㗎，都400-500蚊一個位啊，喺大陸裏邊都仲好搶手添。咁但係問題咪就係咁咯，我哋咁嘅角度就係去個地方，我要將佢最好玩嘅玩晒，係咪？以後咧都話同人講就話，你去嗰個地方玩緊啲乜嘢啊？我全部都玩晒啦，我唔使再去嗰啲嘢，係咪？所以應該係咁嘅態度去面對每一個挑戰即係嗰樣嘢係其實又唔係啲咩嚟嘅，係咪？咪當係即係行開下咯，係嘛？咁多嘢整，平時就咁，所以變咗心態最緊要，所以變咗喺當中裏邊我哋未必會咁成日講呢樣嘢，因為講咗你嘅掌聲就會即係跌咗㗎啦。但係我希望都有啲時間，有啲 occasion， 有啲嘅特別嘅情況，讓俾你知道就係究竟一個高分嘅人其實佢會諗乜嘢嘅，係嘛？人又係咁用佢嘅時間，你又咁用嘅時間，當然牧師有佢用時間嘅方法啦。但係高分嘅人，你永遠都會覺得佢永遠諗嘅嘢真係佢高分得嚟係有原因嘅。咁嘅時候，你先會有一個即係向上嘅空間，你先會覺得。我總之仲有奮鬥嘅目標，就希望好似我就希望好似牧師咁啦，係咪？你就希望好似家主咁啦，有神嘅帶領啦。咁所以牧師嗰個都有講啦而家最好係想當年嘅時間，因為對於佢嚟講，好多以前都唔肯定啱唔啱嘅嘢咧，佢以前都冇講嘅嘢咧，佢話即係嚟緊會同我哋分享，同大家分享，就因為咁多年之後知佢一定啱嘅。但係呢個都係我想做嘅，就係點解我會做白雲塊出嚟？就係去紀念神俾我恩典。咁我可能遲啲會開一個即係一個段落，就係講一啲我以前覺得我都唔肯定啱嘅嘢，即係唔肯定啱唔啱嘅嘢，去講翻出嚟。但係呢個都係塑造我到今日嘅一個嘅過程，呢個過程。咁但係未必係俾你哋啦，或者係俾即係由過千年、1000年嘅人。去能夠參詳，去參考一個即係神認可嘅人，其實究竟佢哋嘅諗法係點樣樣嘅？可能我就會用呢個方向去嚟緊，就係當我有錢嘅時間裏邊，點用個時間咁我講少少嘅構思啦，最後邊個想知啊？我會點咧？當我有錢嘅時候 ，XRP 升嘅時候裏邊，我會請隊 crew 同我拍到自傳，請隊 crew 即係冇24小時啦，即係貼住嘅去影我生活，究竟我點樣去上 call 啦，點樣去翻工啦，點樣去開會啦，點樣去即係影住我嘅即係生活係點樣？我想將佢 capture 咗呢個 moment，capture 咗呢個 moment 以前嘅可能諗，如果用你哋即係用教會嘅話，就冇可能嘅呢樣嘢，係咪？第一就係你即係影都唔影你啦，係咪先？大把人影啦，係咪先？第二就係嗰樣嘢係未必係一個咁即係一個咁啱嘅情況。但係對我嚟講，可能一個短時間會咁樣做因為對某啲人嚟講，佢可能唔見樣嘅。但係我講俾你聽，我個樣就已經黃咗㗎啦，已經係即係因為政府有 record 啦，我咁多嘅律師會啦，咁多嘅地方當中有我嘅叫做 digital footprint 啦，係咪先？即係可能都唔爭在都未定，
即係我未諗定，但係即係呢個都可能係我今年有機會嘅 idea，只不過我心裏面希望 capture 咗個 moment 啊，即係可能係講緊一個禮拜、2個禮拜，或者呢個就係嗰樣嘢咯，啊，即係諗闊啲，究竟點樣去留低我嘅諗法咧？啊，或者點樣整咧？啊，甚至揾個 crew 幫我做咧，咁呢啲咪我有錢嘅時候我可以做嘅方法去留低呢個 legend 都未定，啊，但係可能即係呢個可能係即係下年啦，下年準備翻嘅時候可以做呢樣嘢都未定，我唔知，但係即係起碼我會咁樣諗嘅，啊，向呢個方向去思考咁樣。OK，咁啊今日即係我生日咁多啦。